咁啊，我好中意教細路仔嘅。咁啊，baby 啦嚇，即係開始學講嘢，頭5個最常用嘅字係乜嘢啊？大家，我話你咁叻嘅，都唔係，係咩先啊？係啦，阿爸阿媽先，我唔出，去下一個唔該，或者我可以自己嚟喎係嘛 ？OK， 一識得講嘢。識阿爸阿媽之後都未認人乜滯咧，第一個就講 no， 最常嘅就係 no， 不要我不要咁樣，即係咧都冇和得杯，即係你發覺好得意，其實個細路仔唔識嘢嘅啫，係咪？佢應該最愛佢就係阿爸阿媽，最能夠讓佢信任嘅應該係阿爸阿媽係嘛？應該係啊，係咪？但係唔知咩個潛意識咧？人咧係唔中意信人嘅，潛意識就 no 咁樣，喺度抗拒，喺度反叛，然後先慢慢識學啊 hi 啊 bye 啊咁樣。哇，點解會 no 咧咁？所以今日想同大家咧，即係講一個問題嚇。不如我哋開始之前，我哋做一個祈禱啊。係啊，親愛的天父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天上嘅爸爸。我有時候做地上嘅父母，都好想我哋嘅兒女。say yes 啦，唔好咁樣啦。但係爸爸你一樣，你都想我哋 say yes 到你，因為天父你好樂意嘅去愛我哋，好樂意嘅嚟到去陪伴幫助我哋。所以今日求聖靈你親自同我哋講說話。我哋唔知幾時開始已經冇咗信心，我求主你今日俾我哋有信心，知道爸爸你係愛我哋嘅。教導我哋 say yes to you， 奉耶穌嘅名求，阿門。好啦，所以今日嘅題目咧就係 say yes to God， 我願意嚇，我願意。咁啊，唔知點解會 say no 咧？我都嚇咁，但係咧我就特別同神咧，我諗到3個原因，我哋係唔肯 say yes 嘅。第一個咧就係 I don't know。我唔知啊嘛，咁我都唔知係嘛？好似阿 Mason 同我講，我唔知啊嘛，我都唔知，咁點 say yes 咧？係咪都唔知佢係邊個？所以嗱，大家坐穩啲啦 ，OK？我用好快嘅速度咧，要講俾大家聽，有3個原因咧，其實我哋係可以知道嘅。第一個原因咧，其實我上次有講過，第一講嘅時候，就係藉住所做嘅嘢，咁我就講咗有3個嘅例子嚇。聖經點講咧？佢話神嘅事情啊，神已經顯明俾我哋睇。其實我哋係可以知道有神嘅。點樣知道啊？藉住佢所做嘅嘢，我哋就知道有一個造物主。雖然眼睇唔到，但係藉住佢所做嘅嘢，就明明可知，無可推諉。咁我講咗3個好你平時都唔會懷疑嘅例子，但係其實你發覺神嘅創造係非常之精妙同埋咧好智慧嘅。咁你頭髮啦，係咪？頭髮女仔係長頭髮，係咪？男係短頭髮。你發覺頭髮就會長嘅喎，但係你嘅眼眉毛啊，你啲眼有毛又唔會長嘅喎。到時到後佢哋就會停㗎。你試下掹下眉毛啊，佢會出翻嚟㗎。或者你剪啊咁啊，佢又會長嘅噃。但係到時候佢就會停㗎啦。哇！點解咁神奇嘅？點解每一個嘅構造都恰到好處，叫佢可以共融得？叫我哋人類可以活得開心。第二個，我哋飲杯水都好 common 啦，飲杯水咪落杯冰咁好開心啊！佢話冰係浮上面嘅，你發覺所有嘅物質都係冷縮熱脹嘅，係咪？大家都知道冷縮熱脹係咪？所以當一個物質去冷嘅時候，佢冷卻變為固體嘅時候，就會係最重啦。所有物質都係嘅，除咗水就唔係啦。水係4度會反膨脹，所以4度嘅水咧係沉喺底嘅。咁就奇怪啦，點解會咁樣咧？你發覺冰係浮上面噶嘛，但係如果冰唔係浮上面咧，出邊嘅踢冷空氣咁凍咧，所有嘅湖都會結冰。咁佢下面啲魚點啊？變晒 frozen 啦，變晒雪櫃嗰啲雪櫃嗰啲冰魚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嘅神真係好有智慧嘅，佢好珍惜每一個嘅生命，因為呢個係佢奇妙嘅創造。有講到啦，我哋人就食牛啦，牛啊食草噶嘛。咁我哋上次佢個 conclusion 啦，草食乜嘢噶？草唔食嘢噶嘛。
草唔使食嘢噶嘛，因為草係個 producer， 佢係創造食物嘅。咁就神奇啦！有陽光、空氣就唔係與海灘，係與呢一個 carbon dioxide 二氧化碳，佢就識得做食物。有乜可能自己嚟會識得咁有智慧啊？就算棵草有咁偉大，肯俾隻牛食，都冇咁有能力去自己識做食物啦。所以聖經就係咁講啦。雖然你睇唔到神，但係藉住佢所做嘅嘢，你就知道有神，有個造物主。咁第二個我哋講啦，既然我哋知道有神，咁我哋點知邊個係神咧？咁今日我同大家一齊考古，好唔好啊？好多考古嘅證據同埋藉住聖經，你就知道邊個係真神。咁咧，我個女5年班嗰陣時候咧，就讀呢一課書叫做《First Civilization》，人類嘅文明嘅開始。咁佢考試啊嘛，我同佢溫書。呢個 page 真係佢本 textbook 嗰度嚟嘅 ，OK。咁啊講乜嘢咧？人類文明開始喺邊度嚟咧？叫做呢個地方叫做 Mesopotamia， 美索不達米亞平原。咩意思咧 ？The land between rivers， 兩條河之間。咁邊兩條河啊？就係幼發拉底河同埋呢一個嘅底格拉斯河 （Tigris River and Euphrates）。哇！我睇咗之後，我隻眼睛跌咗落嚟。乜咁似我本聖經㗎？直情完全一模一樣，同我本聖經講到人類嘅開始。好，一齊讀啊！唔該。創世記第2章，有一條河從伊甸流出來，灌溉那園子，從那裏分支，成了4道河的源頭。第3道河名叫底格里斯河，就是流向亞述東邊的。第4道河就是幼發拉底河。耶和華神把那人安置在伊甸園裏，叫他耕種和看守那園子。哇，係咪完全一模一樣啊？人類起源喺邊度啊？聖經話就係伊甸園。伊甸園喺邊度啊？就係喺呢兩條河啦，底格拉斯河同幼發拉底河。神把人放在伊甸園裏。咁犀利嘅，點解聖經咁犀利嘅？係咪啲考古學家跟住本聖經去發掘啊？好明顯唔會啦。考古學家係跟住事實嘅歷史嚟到發掘噶嘛。咁會唔會係聖經跟住個考古學去寫啊？更加唔會啦。創世記寫嗰時已經係3000幾年前啦，都未有考古。哇！點解聖經咁犀利嘅咧？咁你要問啦，咩係聖經咧？唔知咩係聖經係嘛？我聖經咪其中一種宗教嘅經書咯。嗱，你佛教有佛經啦，回教有可蘭經啦，咁聖經就係基督教嘅經書啦。咁係啊，冇錯，聖經的確係基督教嘅書。同埋咧，咁你每一個宗教嘅書都係導人向善啦，又冇錯。聖經寫係為咗乜嘢啊？佢於教訓、督責、使人歸正、教導人學義係有益處嘅。所以聖經的確係為咗等人哋可以更加嘅，只要好似人嘅 manual 咁係嘛？你想做人做得好咧，你就睇聖經啦咁。係，但係前一句嘅呢段經文講乜嘢啊？佢話聖經係神所默示的，所以我哋諗下，究竟聖經係邊個寫嘅咧？聖經唔係一個人寫嘅，聖經幾多人寫㗎？超過40個人寫，超過40個作者寫咗1000幾年，大概超過1500年，咁就神奇啦！寫成咁多人寫1000幾年，能夠咁一貫寫一啲嘢咧，係冇可能嘅。最得意嘅咧就係聖經唔係淨係講做人道理喎。聖經講乜嘢啊？聖經有好多都係歷史，記載件事嘅發生咗嘅叫做歷史，記載件事未發生嘅叫做咩啊？叫做預言。係啦，即係話件事都未發生，聖經已經寫出嚟啦。聖經有超過1/4係預言，1/4係預言，已經應驗嘅超過90%。哇，好犀利！超過90% 嘅聖經所記載嘅未發生嘅嘢，已經發生嘅應驗咗啦。咁你就會問咯，咁同耶穌有咩關係啊？嗱，聖經分為舊約聖經同新約聖經。今日點解2025年啊？我上次都有講噶，
唔記得啊？就係耶穌基督降生啊嘛，所以今年係主嘅年，即係主後啦，即係話 Anno Domini 就係 Year of the Lord， 即係耶穌出世咗有2000幾年。咁之前叫 BC Before Christ。聖經嘅分開亦都一樣，歷史嘅分段係用從耶穌基督嘅降生，聖經亦都係分舊約聖經同新約聖經。咁咩舊約聖經咧？就係耶穌出世之前嘅就係舊約聖經，耶穌出世之後嘅就係新約聖經。咁你就會話啦，咁啊點啊？咁嗱，頭先我講到聖經有好多係預言嚟噶嘛，聖經有超過300個預言係關於耶穌嘅，即係話耶穌未出世之前已經記載咗耶穌好多嘅事蹟，包括一啲冇可能發生嘅嘢。嗱，我今次咧就抽咗3個呢啲嘅預言，呢個基督嘅預言嚇。咁大家知道啦，聖誕節就係即係去紀念耶穌基督降生啦，係嘛？咁如果你去 shopping 咧，你都會見到啊，有咁馬槽啊，咁啊有個 BB 啊，咁啊有約瑟瑪利亞，係啦，呢一個圖片咧就係約瑟同瑪利亞啦。咁通常呢啲都好開心㗎，咁啊 shopping 嗰時見到佢哋好開心。但係你發覺呢個圖片咧，呢個 poster 咧，嗱呢出戲演繹得好好。你發覺嗰個 Joseph 嗰個約瑟咧，唔係開心，佢點樣啊？佢皺晒眉頭，皺晒眉頭。咁點解咁皺晒眉頭啊？嗱，馬太福音即係馬太門徒寫嘅，佢就點記咗咧？佢話耶穌基督降生嘅事記在下面。佢話他母親瑪利亞已經許配俾約瑟啦。還沒有迎娶，瑪利亞就從聖靈懷了孕啊！佢個丈夫約瑟係個義人，不願意明明嘅羞辱她，想要暗暗地把她休了。哇，係唔怪之佢咁愁啦！以前猶太人咧，即係結婚咧要訂婚1年嘅 ，OK， 訂婚成年都未娶佢嘅。呢個老婆瑪利亞都未娶佢，就點啊？大肚啦佢，哇係咁大鑊，我都未娶你，你就大肚啦。所以以前啲淫婦點樣嘅？要浸豬籠啊嘛，係嘛？猶太人就都係咁衰噶啦，就揾石頭掟死佢。所以約瑟就哎呀唔好咁啦，就唔好算啦，我休咗佢算啦咁。咁當佢咁諗嘅時候咧，發生啲咩事咧？就有主嘅使者向呢一個約瑟顯現啦，佢嘅夢中顯現啦。有主嘅使者向他夢中顯現嘅時候咁講咧，佢係大衛嘅子孫約瑟，不要怕，只管娶你嘅妻子瑪利亞嚟，因為佢所懷嘅孕是從聖靈來的。佢話唔使驚啊，娶佢啦，唔係第二個男人噶，係聖靈，係神嚟嘅。佢話瑪利亞將要生一個兒子，你要叫佢給他起名叫耶穌。咩耶穌嘅名點解啊？因他要將自己嘅百姓從罪惡裏救出來。哇，係我唔知道約瑟知唔知聽咗呢一個嘅啟示明唔明做乜嘢？但係話就叫約瑟你唔好驚，呢個 BB 唔係第二個男人嘅，係聖靈懷孕嘅。只要約瑟好聽話，佢話咧聖經點記載咧？佢係只係孩子出世之前咧，約瑟冇同瑪利亞同房，咁就將等生仔啦。咁有咩預言啊？咁呢度嗱個重點就嚟啦。點樣講啊？呢度佢話這一切嘅事成就，是要應驗主藉着先知所說嘅話。呢個先知叫咩名？叫以賽亞。預言啲乜嘢？必有童女懷孕生子啊！人要稱他的名為以馬內利。以馬內利翻出來就是神與我們同在。哇！係人都知道，稍為啊，你未結婚都知道 ，virgin 童女可唔可以生仔噶？冇可能噶，係咪啊？我唔知以賽亞先知喺寫呢一個嘅先知書嘅時候，知唔知自己寫乜嘢？因為呢一件事記載係喺主前，即係耶穌出世之前700年，即係好耐之前寫噶啦。呢個預言簡直係冇可能發生嘅，但係不但止佢咁寫，要發生就係發生耶穌基督嘅身上。童女點樣懷孕生子啊？耶穌就係藉住
聖靈、神自己懷孕生子，係好犀利啊！聖經真係好犀利嚇，神實在係好真實。呢個係小妹去2年幾前咧，我去咗以色列玩下，去旅遊。咁呢一個咧叫做加利利湖。如果呢個地圖左側邊呢個地圖咧，其實就係耶穌嘅時代嘅呢一個巴勒斯坦啦，即係以色列嘅地方。發覺2個嘅藍點，上面嗰個咧就係我嗰幅相嗰個就係加利利湖。耶穌其實咧佢嘅出生同埋佢傳道咧都係大概喺呢個地方啊，所以耶穌好多門徒咧都係漁夫嚟㗎嚇。下邊嗰個叫死海。咁咧加利利有咩特別咧？所以你聖經裏邊常常提出一樣嘢就係加利利人加利利拿撒勒人耶穌。所以耶穌成長嘅地方就喺拿撒勒，就喺呢個上面嘅圓點附近。佢連佢阿爸阿媽，如果你有機會睇咧，佢阿爸阿媽都喺嗰度嘅，即係嗰度嘅人嚟嘅。但係耶穌喺邊度出世㗎？你收聖誕卡就知耶穌喺邊度出世啊？伯利恆出世㗎嘛。咁如果你留心下咧，我俾個2粒星你嚇。樓上粒星藍色粒星咧就係加利利啦，樓下粒星咧就係伯利恆，大概係100里度啦。即係如果你揸車要2個鐘頭，以前冇車㗎嘛。咁知唔知要揸車要揸？如果你行路，你知唔知要行幾耐咧？行路就騎駱駝啦，可能唔使騎路仔啊咁樣啦，都要成40個鐘噶喎，30幾40個鐘。嗰陣時瑪利亞已經懷孕噶啦嘛，係咪啊？咁點解唔喺屋企附近生咧？你要去揾醫院生 BB， 你都揾個近屋企噶，最遠都唔會話去到 LA 生啩，係咪？係啦，點解會咁樣咧？聖經點記載咧？原來當那些日子啊，佢話呢一個嘅希撒奧古斯啊，唔係點讀啊？是但啦，希撒奧古斯丁就係 Caesar Augustus，佢係咩咧？佢係羅馬嘅第一個嘅皇帝。佢唔知唔好話發蹄騰，即係佢唔知做乜嘢，突然之間話要乜嘢啊 ？Census 啊，人口普查，天下人民要報名上冊，第一次報名上冊。早有人報名上冊，遲有人報名上冊，啱瑪利亞大肚臨登咧就要報名上冊啦。咁但係聖子嚟啊嘛，咁約瑟冇法子啦，就帶埋佢嘅老婆未聘之妻和佢所聘之妻係嘛，就翻去佢嘅鄉下猶大嘅大衛城，名叫伯利恆。咁你又覺得奇怪啦？點解耶穌一定要喺伯利恆出世咧？原來先知書就喺呢一個嘅彌迦書，彌迦書比以賽亞書仲要早，750年前已經寫啦，就話伯利恆以法他，你喺猶大諸城中雖然少，但係將來有一個君王啊，掌權嘅要喺呢度出，佢從亙古從太初就有啦。呢個好明顯就係講到神啦。原來聖經早已預言呢一個嘅基督，呢個彌賽亞喺邊度出世，點樣出世，都記載。耶穌都未出世，所有嘢都已經記載。聖經亦都記載咗究竟耶穌點解要嚟咧？以賽亞書亦都講到一個好得意嘅語言嚇，佢話咧，你通常如果你想人信你個教，咁你梗係講到你個教主啊，即係你嗰個神好威猛啊，好顯赫啊，咁就多啲人信啦。但係以賽亞咧，我諗佢寫嗰時都好 frustrated， 佢好知點算。佢話我們所傳的有誰信啊？咁樣噶，我哋個神，我所傳嘅有誰信啊？佢既無佳形美容，被人藐視，冇人尊重。佢嚟做乜嘢？佢係承認擔當我哋嘅憂患，背負我哋嘅痛苦。耶穌嚟係為我哋受苦受害受死噶。佢哪知他為我們嘅過犯受害，為我們嘅罪孽壓傷。佢嚟係為我哋嘅罪承擔罪嘅後果，我哋所犯嘅罪嘅後果，以至到因為佢受嘅刑罰，我哋得平安；因為佢受嘅鞭傷，我哋得醫治。所以今日神好真實，我哋所信耶穌基督好真實，所有嘅呢啲嘅預言喺耶穌根身上已經應驗。咁你話啦，我點知你所講嘅呢一個嘅新約聖經
係呢個舊約聖經係好早之前寫㗎，你咁講啫咁。嗱，同大家一齊考下估好唔好啊？好，坐穩啲啦，一齊考估。呢度咧頭先我講死海啊嘛，呢個就係喺死海古卷揾到嘅地方，就喺死海附近嘅。咁咧點樣嘅咧？咁死海古卷咧喺1947年喺好偶爾嘅情況之下咧，有一個嘅牧童，因為佢唔見一隻羊，佢就去揾啦，就無意中喺呢個山洞度揾咗啲羊皮嘅古手抄卷。咁後就呢個山洞叫做昆蘭山洞啊！發覺呢有即係考古學家發現呢啲手抄卷可以古老到係主前嘅250年。為咗證明啦嚇，我唔係喺呢一個嘅網絡抄出嚟嘅咧，我係直擊報導咧，呢啲相係真係我自己影嘅。OK， 點解對於我嚟講咧？我去到嗰陣時，本來我都知呢件事嘅，但係我好震撼，係乜嘢？點解我咁震撼咧？原來喺呢個山洞嘅下邊附近嘅呢啲嘅考古嘅遺跡，就講到呢啲嘅羊皮書卷係咩嚟嘅？以前冇印刷術嗰陣時候，所有嘅聖經手抄卷都係手寫嘅，因為佢哋要手寫啦，所以只係啲好貴重嘅經書，佢哋先會一字一漏不漏咁去抄出嚟。呢啲愛色尼人係呢些人咧，係一啲好敬虔嘅猶太人，佢哋係以呢一個為佢哋嘅職責，所以咧你發覺喺我個圖裏邊咧，呢個喺個繆斯人呢一個即係嗰個博物館度即係影翻嚟，即係呢一個遺址嗰度側跟度影翻嚟嘅。佢就係話呢啲人呢啲愛色尼人咧，佢哋係好即係好專心咁做，所以佢哋要沐浴啦，要禁戒啦，唔飲酒啦，就係每日嘅工作就係抄寫聖經。咁當時咧，猶太人咧係被呢一個羅馬嘅軍隊去逼迫嘅，所以呢一班人點樣做咩事咧？佢知道命不該移啦，就嚟殺到嚟啦，班猶太即係班羅馬人，所以佢哋要將呢啲嘅經書收埋佢，所以佢哋將呢啲經書咧一啲嘅抽卷咧就擺喺啲瓦罐嗰度，然之後就擺喺附近嗰個頭先我講到俾你睇嗰個嘅山洞嗰度。之後佢哋就俾啲羅馬兵丁殺晒。其實銷聲匿跡，冇人會知道呢一啲嘅書卷喺邊一度，因為已經收得好密嘅喺呢啲嘅山洞裏邊。竟然2000年啦，差唔多之後，先喺偶爾俾呢啲牧童去發現，成為今日好出名嘅死海古卷。今日如果你去以色列咧，就發覺呢啲死海古卷喺邊度咧？就喺以色列嘅博物館。呢啲古卷有啲乜嘢咧？所有我哋而家睇嘅舊約聖經，除咗以斯帖之外，每一卷嘅聖經都有。舊約聖經即係主耶穌出世之前寫嘅聖經都有。而最犀利嗰卷就係頭先我哋讀嗰卷咧，就係以賽亞書。以賽亞書66卷全部記載晒喺呢啲羊皮書卷裏邊。經過發現，佢哋係主前超過125年寫嘅。同我哋而家手揸嗰本聖經完全一模一樣，冇分別。頭先我講俾你哋聽，冇可能發生嘅呢啲預言，全部都喺耶穌出世之前已經一字一畫記載得清清楚楚，冇得呃嘅，冇得呃嘅。呢啲係歷史嘅考古學嘅證據嚟嘅。所以我哋唔可以話俾我聽唔知道有神，我哋已經知道係有神啦。藉住佢所做嘅嘢，藉住考古證明聖經所記載係真實嘅，我哋知道有神。所以既然知道佢，我哋要尊佢為神，係咪啊？耶穌就係神。第三個證明咧，就係佢門徒嘅改變啦。門徒生命好大嘅改變。頭先我講過，耶穌嘅門徒大部分啦吓，都係漁夫嚟嘅。漁夫其實喺地裏邊，即係地上冇乜地位嘅，其實係嘛？但係耶穌揀選佢哋。耶穌30歲先開始傳道，佢33歲半就已經釘十字架死啦。
呢3年半裏邊，呢一班嘅門徒最清楚，因為同耶穌朝夕一齊。耶穌有冇行神蹟？耶穌行好多個神蹟。耶穌叫盲眼可以開眼，瘸腿可以行走，死人復活。耶穌有冇行呢啲神蹟？呢啲門徒最清楚。耶穌有冇死？有冇復活？呢啲門徒最清楚。呢班門徒其實傳乜嘢啊？呢班門徒就係傳揚耶穌基督從死人中復活啊嘛。如果耶穌冇復活嘅，點解要為一個嘅謊話嚟到講啊？當呢一班門徒以前好驚噶，耶穌被人拉嘅時候，呢班門徒冚唪唥走晒啦，冇一個留喺度陪住耶穌。當佢哋親眼見到耶穌從死人中復活，佢哋再次見到一班祭司文士嘅時候，驚唔驚？佢哋唔驚，佢哋仍然要咩啊？傳揚耶穌從死人中復活啊！幾千人信耶穌啊！福音唔係耶穌傳開去噶，耶穌傳道3年幾冇離開過猶大。福音係班門徒傳出去嘅，因為佢哋親眼見到耶穌從死裏復活。約翰咁講啊，佢從來冇人啊見過神，只有藉住父懷裏嘅獨生子彰顯出嚟，將佢彰顯出嚟。佢話我就係見過佢嘅獨生子嘅榮光。約翰同埋佢啲其他嘅門徒就係親眼見到耶穌基督從死人中復活。點解佢哋唔怕死啊？因為耶穌嘅復活係真實噶，佢哋所信嘅神係真噶。佢係第一手資料，呢一班門徒第一手資料，將福音傳開去。我記得 Welky 同我講啊，佢話我都好佩服你哋啊！你班基督徒點解咁，即係你弟兄姊妹咁好嘅，你哋教會，因為我哋搞咗4個4晚嘅幸福人生嘛。你哋又出錢又出力，為乜嘢啊？就係好似班門徒咁啦，俾神拉着咗啊嘛，我哋係咪啊？咁好嘅福音點可以唔傳啊？神咁真實，點解唔傳啊？佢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係又真又活嘅神啊！你要我同你講神蹟，我都有好多神蹟同你講，因為我哋嘅神係真噶。除非你唔去揾，你只要嚟去尋找我呢個神，你就知道佢係真噶。除咗可以有聖經嘅考證佢係真之外，你喺生命裏邊你可以經歷佢係真實嘅。所以今日唔係因為佢唔係真實，你唔知道啲人唔信耶穌。我講第二個啦，要快少少吓。好多人話點解我唔信？我都信嘅，不過遲啲先啦。我個細路仲細啊，哎呀好忙啊，等我退休先啦咁。我上次有講過啦吓，我好中意中文嘅。咁忙，如果你好忙，或者你茫然啦，冇法子啦，我就係咁樣啦，改佢過啦。其實個終極個字根係一樣噶，就係滅亡啦。我哋一日，如果我哋就係咁樣盲目咁樣去繼續你忙碌嘅生活，或者繼續咁樣去茫然，一日咁過一日，我哋嘅終結係滅亡嘅。所以聖經點樣講呢？聖經話咧，你話今日、聽日我去某地方，話我要去發財啦，我要去搵錢啊！聖經話聽日係點？你知道咩？我哋成日都以為我哋掌管明天啊！但係對唔住，我哋唔可以掌管明天噶。聖經話你嘅生命啊，就好似過眼嘅雲煙，瞬眼間就消逝啦。你根本就唔知聽日點樣，所以唔好等。聖經叫我哋唔好等。如果今日你聽到神嘅聲音，就不要硬着心。所以祝福你嘅心，祝福你嘅心。今日好清楚啦。好清楚啦，你知道呢個神係真嘅，唔好硬着心。第三個，亦都最多人會咩？我唔係唔信啦，但係真係好難啊！聖經你講嘅嘢，哇，又要做呢樣，又要做嗰樣，又唔可以做呢樣，又唔可以做嗰樣，即係我就搞唔掂，我做唔到。其實係咪真係咁呢？其實耶穌就係知道我哋做唔到啦。佢就係知道我哋做唔到嘛，所以佢就係願意幫助我哋，代替我哋。
耶穌話唔係有人奪去我嘅生命㗎，唔係耶穌俾人拉啦，冇法子拉啊，我要死啦。佢話冇人能夠奪去我嘅生命啊，係我自己捨去的，係佢甘願捨去佢嘅生命，為咗我哋。唔係因為我哋有咩好，唔係因為我有咩好，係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嘅時候，我哋仲係罪人嘅時候，佢為我哋死，神嘅愛就在此顯明，因為佢愛我哋，佢知道我哋做唔到，佢知道我哋做唔到。但係呢個救恩雖然係白白嘅，係免費嘅，但一啲都唔便宜。其實耶穌受死嗰陣時候，佢好辛苦。呢一段嘅經文係耶穌知道佢就嚟死啦，佢去到地方，佢去客西馬尼園，佢祈禱，佢好辛苦。佢話我心靈痛苦得快要死啦，我極其悲傷。禱告嘅時候，佢話個汗珠啊大到好似血點咁。呢個救一啲都唔便宜。我哋今日話，哎呀，返教會好難啊，做呢樣嘢唔講大話好難啫。最難嗰啲耶穌已經做咗啦，有乜嘢咁難啊？有冇諗下，如果耶穌唔肯嘅時候，我哋會點樣？最難我哋已經做咗啦，跟隨耶穌真係咁難咩？最後我想同大家分享兩個好出名嘅人分享下。第一個呢，就係宣信博士。宣信博士就係我哋宣道會嘅開創人宣信博士。佢寫咗一本書叫《四重福音》The Fourfold Gospel。呢本書呢，好好嘅。咁佢講第一個嘅呢一個嘅第一重嘅福音，佢話乜嘢呢？佢話耶穌係我哋嘅救主。佢話乜嘢係救恩呢？佢話就係你所有啊，如果你所犯過嘢要寫晒出嚟嘅話，今日所有你嘅罪狀，因為耶穌嘅緣故抹晒。所有佢寫嘅好嘢，佢做嘅好嘢嘅公義嘅好嘢，入晒你數，寫喺你度。即係佢所做所有，耶穌所做嘅一切嘅美善，當係你做嘅；你所做所有嘅衰嘢，當係佢做嘅。佢幫你孭晒。佢話呢個就係救恩。簡單啲嚟講，如果救恩要係考試嘅話呢，對唔住，我哋全部都肥晒佬，我哋冇一個 pass。今日乜嘢係救恩呢？就係耶穌幫我哋考試，佢用佢嗰份卷寫咗你個名啊！你攞咗滿分啊！而家你100分啊！你乜嘢都唔使做，就同日享受神所為你預備嘅永生。所以唔係你要做乜嘢，耶穌已經做晒啦，幫你，你唔需要做任何嘅嘢。救恩係白白嘅，耶穌已經俾咗你。另外一個C.S. Lewis 佢以前係一個無神論嘅，唔知道你啲仔女可能你會熟佢啦。嗰個 Chronicle of Narnia 咧就係佢寫。佢後來信咗耶穌，佢其中一個著作裏邊咧，佢嘅引言係咁寫嘅。佢話我相信基督，就好似我相信太陽會升起。不但止我見到個太陽，佢所出嘅光令到我見到其他嘅嘢。我不但只見到耶穌，因為佢發嘅光令我見到其他嘢。所以耶穌話乜嘢啊？佢話我就係世上嘅光啦，跟從我人就必不住在黑暗裏，卻要得着生命嘅光。今日當我哋跟隨耶穌嘅時候，神嘅光光照我哋睇到嘢啦。以前我哋黑暗裏面我哋睇唔到嘢噶，而家因為有神嘅光，不但止我哋知道，我哋見到有神，我哋因為神光照我哋睇唔到嘢，以前睇唔到，而家我哋睇到啦。
所以啱啱相反，唔係因為你信耶穌就要做好多嘅嘢，而係因為你信咗耶穌，你以前做唔到嘅嘢，神都會幫助你、陪伴你、帶領你，因為佢愛你，佢要引導你，叫你能夠得着呢一份嘅生命，一份光明嘅生命。所以不但止你要見到耶穌嘅光，你要耶穌點講？佢你哋就係世上嘅光啦。今日我哋信耶穌嘅人就係世上嘅光。你嘅燈唔會擺喺台底噶，唔會擺喺竇底，你擺喺邊度啊？擺喺台面噶嘛，係咪？個耶穌就話你就係世上嘅光，你嘅光，你嘅燈嘅光要照亮你嘅家人，你嘅光要照亮在人前。所以今日弟兄姊妹朋友，我哋今日唔好再俾人話算啦，聽日先算啦，聽日先算。今日就係今日，你聽到神嘅聲音，你就唔好硬心。我哋今日領受接受神嘅光照，我哋認識佢係真神，我哋願意嚟到去跟從佢，以至到我哋嘅生命能夠被佢光照。不但止我哋能夠睇到佢嘅真光，我哋能夠睇到我哋生命嘅嘢。以前可能你好膽怯嘅，唔敢做呢樣嘅，但係因為神會俾你勇氣，喺艱難嘅裏邊你能夠勝過呢一切。因為話咩啊？嗱，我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啊！我哋基督徒，我哋咩都唔怕嘅，係咪？因為神與我哋同在，佢愛我愛到底，佢會陪伴我哋陪伴到底。所以我哋信耶穌唔係一個好耷頭，哎呀，信耶穌靜靜雞。我哋不如一齊請敬拜團隊好嘛？我哋唱一首嘅歌。今日就係嗰日，我哋一齊宣告我哋係神嘅兒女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今日覺得自己係神嘅兒女嘅，我鼓勵你哋行出嚟敬拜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行出嚟敬拜。